前面呢一班就係啲社工啦、社工學生啦，佢哋自發整個詢問處，佢哋好聰明，喺一個冇組織情況底下歸納到一個詢問處係唔覺得笑。咁啲物資啦，咁周圍有啲茶餐廳，你唔覺得茶餐廳好多人㗎？因為啲人唔係掛住食嘢嘛，係掛住做嘢嘛。咁咧就有啲乾糧啊、燙水啊，總之能量補給啦。跟住呢度有，哇！真係好多支援喺呢度。希望啲災民都感受到香港人溫暖啦，係咯。總之有得食㗎啦，呢度係應有盡有㗎啦，啲物資都係，係咯。我聞到有啲新鮮熱辣嘅味道添，係啊。雖然仲係丁屎咁多窿味嘅，就唔算好嚴重嘅窿味係。有衣服啊，有被鋪啊，甚至有啲公仔攬枕嘅，可能啲後生啲小朋友嘅需要嘅衣服。紅尾嘅隊可以過嚟攞熱粥、攞熱食嘅都有水果可以攞啊！係啦，跟住有唔同嘅香蕉啊、健康嘅食物啊，有衫架，有衣服啊，總之真係好齊，係一個好完美嘅小社區。有冇人想食蕉？其實我都好中意食緊蕉，但係當然唔敢啦。寵物喺度，寵物部都有喎，即係除咗人咧，其實寵物都好大噶嘛。係啦，咁周圍都有寵物用品咁樣嘅，係啦。我自己都有養寵物，同埋好愛錫啲小動物嘅。咁佢哋人同寵物都照顧得好好，係咯。咁物資啊、物流啊，樣樣都有。呢啲大學生真係唔講得笑啊！呢啲少年人啊，係啊。同埋水果就有飲品提供嘅，日本記者。寫住紅尾嘅可以過嚟攞嘅，唔該晒。好，我都要繼續尋找啲有用嘅位置存咗喺呢度。我唔想喺度做一個 free rider 做嘢。Go go go！